哦 yes！ 哇，超大嘅熔岩湖，哇大到真係，哇你睇下黐線啊，有問題啊真係，綠寶石。好似見到鑽石，好似 M 石又 M 黐線咩運氣？不過係好稀有。如果掘到鑽石之後咧，你揾到 M 最稀有，最勁。寶石見咩？咦，冇晒火把啦，會。哇！唔通我開咗困難就會多啲又 M 喎？咩運氣？咩事？唔知啊。咩事啊？今日係咁個 M 咯，咩事？咦？廢氣礦洞。有啊，一定有，一定有鑽石。咁深嘅廢氣礦，黐孖筋，今日咩運氣啊？我記得之前喺新開嗰個咩公園商咧，一定要揾到鑽石喺呢度。但係我千祈唔可以迷路，一迷路就死啦！呢啲真係，呢個係礦洞嘅入口。揾埋中介添，揾到中介門咯，會係啊，會揾到中介門。我之前揾過，喺地牢揾到，我係喺地牢。我都想去到單門。咩啊？我咁大個岩柱都冇單門啊！你係咪同我一齊咧？其實我啱啱都見過呢個情景喎。黐線咩料？3粒 Emerald， 我翻到去真係幸運啊！我翻到去啊！咁我真係30粒 diamond， 追翻晒啲進度。睇先，出口咧？出口咧？啊呢邊係呢邊。乜都好啊！有幾多格血？幾勁啊！真係，啲血都到咧。真㗎？我將啲裝備。你估下今次我會唔會揾到 diamond？ 你估下我今次我揾到 diamond 先？指攞啊！一嚿啊！一嚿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我喺第9層揾到 Emerald。我睇下係咪第9層8。90。Yes。係啊，我喺第10層揾到 Emerald。黐線，3粒 Emerald。咩啊？1粒 diamond 都冇啊！個咩料啊？都冇啊！
有時會亂咁 Emerald。黐線，咩料？我爆食到啊！咩料？ K 仔。是但啦，如果係我嘅話，你自己攞。我豬扒邊個？唔知啊。喂，我㗎。唔好打！我係100半解血咋。哦，shit 嚇死！哇，好多救命！我10呢啊！我15呢啊！跟住我驚上面有人先。邊個冇其中一個嘅鐵有裝？笑死！邊個冇其中一個嘅鐵裝啊？喂，放假打我！點算啊？我一定要揾到啊！我要揾到大文啊！啲雞係邊個㗎？啲雞肉喺邊啊？啲雞係邊個㗎？唔知喎。雞肉邊個？大文啊？哦，咁㗎。咩啊？我知啊。我拎一個。全部拎晒佢。死亡紀念係嘛？見到人，我見到人。邊個啱啱響低層嘅？我咯。我見到你。我見到你啊！又係 What the fuck？ 乜料啊！我要 diamond 啊，唔係要 emerald 啊！我過嚟啦，我冇喐啊！我打死嗰隻。我過嚟啊，不如一齊講啊嘛。我見到你啊！我過嚟啊！滑緊啊！喂，我都看到。你好似未。我你。我見到你好近。我見到你啊！哇！嚇死我，仲以為阿軒死咗。我為咗一粒黃金礦跳咗落去啦。死咗啊！未啊？差啲死。你咁踎低，哇死啦！冇機啊！今次真係冇機啊！我啱幫你打水咗隻張機。有雞翼啊！雞翼。有啲皮裝係好㗎，有啲。哇！你要皮裝啊？大把。喺嗰度啊！長假俾佢啦。冇晒啊！一嚿起碼回到4格。好近我嚟緊你。我見到個名啊，掘落去喺呢度。阿軒我嚟掘啦。我已經到啦。我已經見到你添啊！超級清楚。我掘過。喂，見到嚇死我！以為睇住鐵裝嘅裝備。差啲打落嚟啊！邊個冇電啊？用翻。有2嚿金，為咗拎到。自己捉嘢。喂，不如一齊去快氣礦度啊！你哋話可唔可以唔好咁樣計較啊？拜拜。哦，又揾到用藍莓啦。嗰度。
翻嚟，冇打翻。我知啊。你認真啲揾啊！之前就喺我面前都揾唔到。其實就喺面前之後咧，俾僵屍打，定係俾其他？我要翻去，8九就爆。有木啊！啱啱落嚟嗰次着咗超光，我跟唔到，因為我要整火把。點解翻唔到去嘅？呢度啊，係咪你有標記？金啊！邊度啊？呢度基地。基地。翻到。呢度。我就係封到。超多錢。佢個安全已經俾人炸死。佢話佢個安全都喎，即係我話佢殘次，成間殘次。頭先嗰個有問題。梗係燒鐵啦！擺晒鐵落去，我哋而家要響礦洞生活啦。咁我哋儲夠資源先上去。哇塞！然後揾到鑽石之後先上去。好啦，今集真係太長啦。今集就咁先啦，拜拜。因為我會喺 off camera 嗰陣時掘鑽石啦，拜拜。唔好遮住 camera。